今日咧就系超级杯举行嘅日子，呢一场赛事咧将会由两支冠军级嘅球队合演噶。对好多人嚟讲，呢场波有好特别嘅意义。而且呢一场波咧亦都代表住球季正式展开啊！相信大家都竟然系急不及待，等唔切要睇呢两支劲旅一较高下噶啦！呢个球场嘅气氛咧令人留低好深刻。史高斯起脚射啦！史高斯，哇！呢球靓啊！史高斯飞埋去攻入呢一球，就花人一步咪你想达到啦，好似佢咁，咁啊攞到个波。个头开得几顺啊吓，问题就系 keep 到啫。朗尼嘅防守咧都唔计喎。全能足球就系咁噶啦，前锋就系球队嘅第一道防线。你睇下佢一冇波在脚，防守几积极啊！俾球证捉到罚球啊！嗱，睇嚟球证咧有些少想攞张牌出嚟噶，不过结果最后啊都系极高啊算数啦。好，而家一个传球，逆算整脚地波，林振泽逆传球，攞到个界外球，呢个直线靓啊！马治高，呢球点啊？领先两球送晒啦！曼联领先两球，我要松啖气啦！而家嘅情况唔同晒啦，其中一队好明显控制住场波，快射佢，完全阻唔到佢哋啊！睇落咁容易嘅，对方连灯尾都望唔到啊！史高斯呢球俾波巧妙啦，机会由佢创造出嚟。你系咪要起脚咧？呢球入啦，又整到粒入波啊！浪接浪啊！呢球波你觉得点啊？我完全唔明咧，点解佢哋会走甩呢一个射得之人，简直系明知故犯。已经系门开二度啦，当然想入多几球添啦。细路咁啊！喺右路突破得唔错喎，而家又点咧？冇举旗喎，有队友等紧接应啊！波会去边咧？可以解围啊！好，嚟到半场休息啦。我啊睇唔到有乜嘢可以反败为胜嘅机会啦，因为呢队波非常之有信心，下半场应该入多两球。曼联是完全收手的，踢了半场而已，这场波经已可以说胜负已分的了。好，比赛重新开始了。曼联在下半场执到个阵，看看有没有效果。首半段大脚斩出去，这脚直线一下汤穿了，有机会传入去了。第三个入波，今场波个最佳球员都怕只系佢啦啩。哇！佢今日喺龙门口嘅表现咧，真系冇得。
全搶曬勁。少少火花啦！慢慢亂，真係一啲都冇留守喎、啊！喂，有機會啊！呢球都靚啊！呢場已經唔叫得做比賽啦，簡直係大屠殺！而家就冇曬面㗎啦，唔知佢哋仲記唔記得起翻身咧？第四球啦，今場波佢一個人搞掂啊！斯朗拿度攞到波啦，反擊啦，試下呃埋去啦，呢球波打得好啊，一腳踢走呢個波，係時候要禁制換人啦，啊，而且兩邊一齊換波，佢哋換咗個飛毛腿，睇嚟可以有啲貢獻，腳法都真係好啊，幾多腳啦、啊，射失咗。但我的同學話齋超級大傻仔啊！我諗係講佢。佢好似趌下趌下咁喎，睇嚟都好痛啊！唔係嘅話，佢都唔會咁嘅樣啦。起翻身啊，鬆一口氣啦，大家。哇！又換啊！睇嚟咧，你要換走咗個受傷嘅球員喎。看來也是的，這樣做都是為個球員好的，沒理由冒著加深傷勢危險當然要停，完全不怕同人碰撞的。好，現在一個轉起腳射門就夠勁了，不過就入不到，雖然這個球不入，不過反擊很明顯是他們這隊球的殺手鐧。佢嘅踢得係好落力噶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朗拿度好巧妙嘅傳送啊！大腳解圍，巴治奧高空傳球，相信佢自己都明啦，下次要俾好啲啦。